哇！我哋又翻嚟啦，朗誦節仲裁工啦。我耶！係 Miss Angel。我係 Jackie 啊，係，我係我哥哥。咁我哋今日會講三首詩啊，小綠嘅女仔啊，Get Your Things Together, Haley by Frances Nagel 啦，係啦，My Sister's a Monster by Gillian Flynn，同埋For Years I Asked Uncle Harry by Valerie Bloom，係啦。咁我哋會有三樣嘢去講講呢首詩嘅，係啦。第一就係咬字發音啊，係啦，因為好重要，係啦。不過對於小六嘅女仔嚟講，都應該難理唔到噶啦，係啦，因為都小六啦。好，第二樣嘢係乜嘢啊，Jackie Sir？第二樣嘢梗係同我哋塊面有關啦。小六嘅女同學係咪啊？塊面好緊要，當然唔係化妝呢啲啊，就係情感表達。係啊，情感表達啦，OK。冇錯。好啦，第三樣嘢我應該會講多啲嘅，將啲深層意思啦。去到小六嘅你咧，呢三首詩嘅深層意思，需唔需要演繹咧？同埋要留意啲咩咧？咁我一陣間第三樣嘢會講啦，OK。好，我交翻俾阿 Miss Angel 先。咬字發音咧，get your things，我哋可以開即係今年我哋睇一睇首詩先，係啦。開咗，搞掂。Get your things together, Haley 咧，其實都有幾個難嘅字嘅，係啦，例如powder 係啦，嗰個係啦，因為有兩個讀法嘅，係啦，即係啦，又可以讀 Paul，可以讀 pow，但係喺呢一度咧嘅意思上咧，應該讀 powder。係啦，we've piled up already。另外一個難啲嘅字可能係 it's character forming，係啦，即係嗰個 character forming 呢一個字都比較難啦。同埋 terribly 係啦，咁就 instead of terrible 係啦，個 syllable 上面係啦，比較難少少嘅字啦，係啦。咁至於 my sister is a monster 咧，我覺得呢首詩嘅字咧都幾難嘅，呢首詩係啦。例如有好多 syllables 嘅字，例如又出現咗 sugar and spice 同埋 oh so nice， 係啦，呢幾個係啦，之前另一首女仔嘅詩都有嘅，係啦。咁raving a raving ranting beast with bulging eyes， 係啦，呢啲都會比較難少少 bulging。另外就係第三段 exaggerating fabricating。transformation 同埋 relevation 係啦，呢啲好多咬字發音上面要注意。呢首詩比較難，係啦，比較多咬字發因為音上。小六嘅小朋友都未必接觸到呢啲字，仲係係小六嘅小朋友呢種 OK。跟住仲有第三個咧，For years I asked Uncle Harry，比較難嘅字咧，就係嗰個嗰一隻狗嘅名係 Rottweiler Kennel 係啦。如果有養狗嘅朋友仔咧，應該都識得呢一個 Rottweiler 係啦。咁另外難啲嘅字可能係squirrel 係啦，squirrel 啦，Kildare 係啦，呢啲字要注意啦，係啦。咁都唔係太難嘅，係啦 ，OK 係。Good OK，三首最難我都係覺得係啊，即係 Haley 呢個係比較難啲啦。係啊，係即係呢首佢咬字比較難啲啦。OK，即係其實感情演繹方面咧。咁啊，其實咧三首詩，我覺得都係適合三本唔同類型嘅，即係或者性格啦嘅女同學啦。我講咗 Get Your Things Together, Haley。第一呢首詩咧最適合咩咧？就係叫 Haley 嘅女仔。我知。嗱，我哋大家估下，即係有我哋好多學生係 Haley 啦。OK，冇錯，我真係我要講樣嘢先，講樣嘢先。阿 Haley，你唔好因為你個名係 Haley 而揀呢首詩啊。Haley，你真係要揀到你自己嘅演繹到嗱，即係其實會講點樣演繹嘅。OK，你聽下 Jackie Sir 點講。雖然你叫 Haley，但係聽下 Jackie Sir 點講，係咪真係適合你先好揀啊 Haley？OK，好，繼續啊 Jackie Sir，sorry 啊。唔緊要，唔緊要，即係呢個真係要係值得一提嘅嘛。即係 Haley 同埋係咪嗰個叫咩啊？咪 Jaden 係 Jaden 同 Haley 係最多嘅，因為我覺得應該係 friend 嚟嘅，大家 OK。呢個係香港最多嘅，係OK，咁就喂呢個其實咧係一個媽媽，即係好似同個女女講嘢咁即係個女女要有啲反應咁樣要俾到媽媽，咁所以咧係我會覺得係一個比較都有啲深層次演繹上面嘅方法嘅，所以咧你唔好淨係望住呢首詩好似三首詩入邊好似最短喎，而且好似最容易發音喎，啲字好似啫嚇。但係其實咧喺演繹上面應該係佢係比較難啲嘅。咁當然我唔係話隔離嗰兩首唔難啦，其實去到5年級嘅即係六年級呢啲詩詞
一定係有翻咁上下佢先揀入去嘅。係就只不過係考你唔同嘅演繹方法，所以請大家好好留意一下，OK，唔好淨係俾佢嘅長短或者佢個名所吸引住影響。咁啊，另外一首咧，For Years I Asked Uncle Harry，我覺得呢首詩咧係好特別嘅，係雖然佢嘅詩嘅嗰啲 pattern 啊或者嗰啲 structure 啦，都好似平時校舍朗誦詩揀俾學生嘅詩，但係佢入邊講嗰件事情，OK，即係你問緊 Uncle Harry 件乜嘢事？Uncle Harry 做完嗰件事，或者有冇做嗰件事，或者做完嗰件事之後發生咗咩事，係好影響到你之後嘅所有演繹嘅。係咁啊，究竟我哋要點演繹咧？就請大家咧報阿 Aaron 哥哥，係啊，突然間中槍，突然間中咗槍添，係啊，多謝你啊！即係其實突然間聽翻廣告俾我，係啦，即係呢個真係好緊要嘅。唔係頭先你講得好啱啊，真係㗎，個轉捩點好大嘅。即係阿 Uncle Harry 做咗嗰件事之後，你要一個好大嘅轉變咯。即係你如果做唔到個轉變，你做唔到呢首詩嘅。係啊，你講得好冇錯。係啊，所以呢個就唔係話淨係我識唔識讀入邊嗰啲字，或者識唔識背得晒啲字啊？完全唔係。我諗6年級嘅你參加咗咁多年校際朗誦節，你都好知道我嘅玩法啩？係啦。好啦，咁啊，最後就係咪 Sisters a Monster 啦？哇，呢個其實都明顯啦，係嘛？即係一個都比較大嘅 twist 啦，或者可能唔好話 twist 啦，係當中有一個家姐細佬佢哋有啲 siblings 嘅一啲關係，大家要點樣去處理一下，或者處理唔到之後咧，你會變成點，或者佢會變成點？嗱，呢啲咧，我覺得係如果你係有兄弟姊妹嘅話咧，你揀呢首就非常之好啦。啱，因為冇兄弟姊妹咧，做唔到嗰個感覺，未明白嗰個幾厭煩嘅感覺。但係你點樣憑空想像咧？因為你唔係話真係話好，即係會憎一個人啊，唔係話憎你個朋友係嘛？咁係你家姐或者你細佬嚟㗎嘛，係嘛？你憎完佢之後咧，你聽晚要同佢一齊瞓嘅。呢樣嘢先最好，呢樣嘢先最好。冇得憎佢㗎，好啦，咁我最後都講講嘅深層演繹嗰方面啦。咁即係其實講得好啊，同 Miss Angel 都係我嘅 comment 都好一致。OK，我本人覺得咧最難演繹咧，我會覺得呢個 For Years I Asked Uncle Harry 係難嘅。OK，因為點解咧？佢做咗一件事之後咧，成件事個演繹方式要一個180度嘅轉變啦。咁你作為一個小六嘅小朋友，你應該有咁上下玩朗誦嘅經驗啦。OK，咁你會 handle 得到嗰個轉變，亦都要表達到嗰個意思出嚟咧。Uncle Harry 做咗件事就咁樣發生咗啦。咁你要做到嗰個感覺評判啊，或者觀眾先覺得呢個真係個好嘅表演啊。OK，如果你係一個小朋友係比較中意 complain 嘅，我唔想咁啊，你唔好搞我啦，唔想啊，咦我成日都咦我嗰啲咧，咁阿希利就啱你啦，阿希利，希望阿希利就唔好話咦我啦個感覺啦。咁我覺得呢個係演繹方式係要比較厭煩啲嘅，咁同埋 complain 啦。如果你識得 complain 嘅話咧，咁呢個俾你適合你啦。OK， 深情意思嘅都唔算太大嘅，我覺得，咁但係比較 straightforward，但係要識得 complain 啦。OK。因為我覺得自己頭先都講咗少少 off camera 同 Jackie 上面傾咗傾偈，我本人最中意呢首嘅今年，因為我覺得嗰個轉移嗰個 transition 係好大嘅，由一個好 genuine 嘅小朋友變咗唔係啊，你信我啊，我家姐真係咁㗎咁你呢個最難嘅演繹，點解我呢個係最難演繹，但係最中意，你要感染到你嘅觀眾，話俾佢聽，真係有呢件事。即係我哋做評判好簡單，就係我睇完一個表演就係我覺得佢真係講到好似似層層咁，咁就係呢一個㗎啦，即係灌下鬼棍。咁所以我覺得如果有好有經驗嘅你，亦都好識得去感染觀眾嘅力嘅話咧，我覺得呢首詩你應該會發揮得好好嘅。咁所以呢個大家要諗一諗，即係自己夠唔夠呢個感染力啦。即係可唔可以發揮到就係我真係見過佢咁，佢真係咁噶，嗰個樣係咁樣啦。OK，咁亦都即係其實亦都俾我講多次啦。如果你冇兄弟姊妹嘅咧，係難嘅，即係嗰個感覺你自己未親身經歷過咧，你好難去演繹到阿家姐或者阿細佬喺你面前就咁樣嘅，喺爸爸面前就咁樣嘅咁。即係你要真係做到，即係有親身經歷，咁你嗰個感染力先會更加強啦。OK。好啦，我個 comment 就咁多啦，咁亦都好快咁樣，我哋做到最後一個 section，呢個最後 section 係新嘅 section 嚟嘅，又係點咧？就有得投票啦，有投票，點解有投票咧？嗱，投票唔係投票邊首詩特別好，
我哋每一年咧，其實 off camera 都有講，或者其實就係投票每一年，其實邊首詩最多人揀嘅咧咁啊。咁我哋今次咧 on camera 咁講啦，OK。好啦，我哋一陣間投票咧，我哋投票邊首詩最多人揀嘅，唔係話代表佢最好啊，只不過我哋睇下估下，睇下邊首詩最多人揀，好冇？好，如果我哋3位老師覺得最多人揀 For Years I've Asked Uncle Harry 嘅，請舉手。哇！呢個難啊，即係OK。如果佢覺得Get Your Things Together Haley 會最多人揀嘅，請舉手。我都舉手嘅。點解咧？因為我太多 Haley 啦。OK。如果係 Haley 嘅，你就如果你睇緊嗰啲學生見到 Haley 會自就會揀翻自己啦。對號入座。係啦，但係我亦都即係其實亦都講一次同 Miss 就唔好因為你叫 Haley 而揀 Haley 啊！真係，即係我哋覺得，即係唔係話佢係最好㗎。好啦，My Sister Monster 嘅請舉手。居然同我哋唔一樣係啊，已經幫你。咁啦，我哋未點票嘅，點解未點票咧？就係喺下面個 comment 嗰度點埋你嗰一票嘅。咁記住喺 comment 嗰度寫俾我哋今年小六生嘅你你揀咗邊一首詩，同埋點解你揀咗呢首詩俾我哋啦？知唔知道 ？OK， 好啦，記住喺 comment 嗰度話翻俾我聽，好冇？最後呢一 part 啦，我喺comment 同埋喺嗰個 description 嗰度咧已經寫咗 Aaron 哥哥啦，即係其實啦，同埋 Miss Angel 嘅 contact 電話喺下面噶啦。咁有需要咧揾我哋幫手嘅話咧，咁隨時咧喺嗰個 WhatsApp 我哋啦，OK。咁但係我哋就盡快去覆你啦，因為我哋成日上堂所以咧就盡快1至2日內會覆到大家啦。咁但係如果有少少想快啲嘅話，留 comment 俾我啦，因為我每日都 check 呢啲 YouTube comment，咁我盡快去到覆你啦，好唔好 OK？好啦，講到呢度，大家冇咩補充 ？OK 啦，係嘛？好清晰啦，OK 好啦。Miss Angel 講我哋最後一句説話啦，OK？Miss Angel，我哋會講咩啊？朗誦之祝大家好運，祝大家好運啊！OK，好，下年見，拜拜。